好，咁啊，今日咧，喂 Ringo，我哋又有嘉賓啦喎，咁啊就非常開心，非常之開心啦！今日咧就約咗阿肥剛啊，唔係江 Sir，唔知點解球場咧個個都嗌你肥剛，我而家見到你咁嘅身形，我就唔覺得你係肥，點解你呢個名點嚟咧？即係我叫瘦仔咁。係咯，好細個到而家噶啦，咁大家叫開習慣咗，咁我又覺得幾好啊，幾識力除啊，咁個落差比較大啊嘛。球員係咪都叫你肥剛啊？你個期啲隊友都係咁叫你，個個都係噶啦，個個甚至阿偉豪啊、富仔嗰陣時，以前都係咁樣叫我㗎。係嗱，咁啊同呢啲球迷交代下啦。原本咧今日咧我哋嘅訪問咧就有埋 Michael 嘅，即係薛允俊，咁啊佢就有少少問題啦，受傷。不過之後我哋會再揾翻佢做訪問嘅，可以。咁啊，所以今集咧就即係好開心揾到阿江 Sir 啦。咁啊，其實咧就先了解下你先啦。大家都知道咧，陳銘剛。大家上網 search 就有香港08彈出嚟嘅，咁啊當年就有好多同你同期㗎啦。咁其實咧，同你而家教九龍城係咪都有啲關係嘅？我諗一定係有少少關係嘅，因為始終當年我都係08出身啦。咁嗰期嘅好多球員，譬如話而家最出名啦，陳健安啦，譬如話歐陽耀聰啊、阿陶啊、文輝啊，我哋好多都係同一班一齊成長嘅。咁嗰陣時嘅08嘅目標都係想培養一班年青球員。咁但係當時我哋其實都有少少似 U23多啲，我覺得當時咁，但係而家九龍城嘅平台會更加好啦。咁有一啲真係有經驗嘅球員去帶動啊，或者甚至有啲有具能力嘅外援去協助。咁我覺得其實我哋原則上都相似嘅，不過當然個配套上會有啲唔同。即係好特別嘅就係，我覺得提起08就要講下你成班08嘅隊友，其實而家都喺九龍城啦。你覺唔覺得佢哋都係屬於教練嘅一部分，或者你會有冇啲即係角色崗位安排咗俾佢哋嘅？其實我覺得今年都要俾好多 credit 我呢班之前嘅隊友，即係其實冇佢哋嘅協助，單靠教練團，任何一個人係唔成事嘅。因為其實有時候場入邊嘅教練係比起場外嘅教練更加重要，因為佢哋可能有啲經驗嘅直接分享啊，或者一啲嘅提倡會令到件事，令到啲年輕球員更加直接感受到嗰個行為嘅改變或者個態度嘅改變咯。點樣安排啲角色俾佢哋咧？或者即係應該係佢哋到先噶嘛？因為有啲阿土就係本身已經跟成佢上嚟咁，跟住之後再揾你咁。你哋當初係點樣夾嘅咧？即係呢隊波我哋埋去嘅時候有冇傾呢啲嘢嘅？正如之前管理層啊都去揾我嘅時候，咁佢都有同阿文輝、阿陶去傾嘅。咁當然佢哋都亦都好願意話啊，肥剛嚟啊好啊。咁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開始先啦。咁但係你話點樣去夾？其實我覺得係有啲默契嘅。即係其實我諗阿陶文輝去到即係教後嘅年紀，其實佢都明白點樣去嗰啲應該點講咧？回饋或者佢點樣將佢以前學嘅嘢或者點樣接受嘅嘢，去令到下一代可以得到一啲更好嘅指導啊，甚至一啲真係協助佢哋，不論係球場上入邊嘅嘢，可能有啲心理上，可能面對啲困難嘅時候，可能分享翻啲經驗，令佢哋去明白原來阿文輝、阿陶都面對過同一樣嘢嘅。咁對於我嚟講，或者一啲年輕人，可能我當龍浩啊、龍子軒啊，甚至 Anson 啊，其實佢哋都有機會面對呢啲情況嘅時候，咁聽到啲大師兄講或者啲 senior 嗰啲講，咁對於佢嚟講 OK， 原來呢個合理嘅、正常嘅，令到佢哋點樣度過呢個難關咯。我記得季初嘅時候咧，文輝啊，甚至乎嘉樂佢哋講，佢話係因為你教你先喺度繼續踢啫喎。咁呢啲客氣説話咁都要多謝佢哋嘅。即係我嗱好老實，好多港大都話我係一個素人。直接咁講，即係我最多時間都係教青年軍嘅啫，即係絕對喺呢個職業場面係完全冇接觸過點樣成為一個教練。我都係學習，我好多不足，我絕對承認。咁但係亦都好彩，亦都感謝真係管理層啦，願意俾一個咁大嘅計劃俾一個完全冇經驗嘅人，即係我都好欣賞佢哋嘅勇氣嘅。喂，其實當初佢哋揾你做主教練喎，嗱你又未真正教過一隊啦，嗰陣時候有冇掙扎過？哇，絕對有。係當然諗咗幾耐啊？2日啦，正式真係2日。咁但係過程裏邊都問好多唔同嘅人士啊、意見啊，睇下有冇啲更好嘅方面可以令到我OK 個方向係點樣去行啊，或者嘗試下。我覺得最主要唔係話真係俾到啲咩 offer，我覺得最緊要係管理層俾到個好清晰嘅定位我，令到我可以去發展或者去嘗試一啲新嘅嘢咯。有冇話初頭即係而家大家知道去到季中，雖然而家季尾未完，唔知九龍城都 end up 個成績係點，但係大家都相信都係超出預期。喂，其實最初管理層揾阿江 Sir 你教嘅時候，有冇 set 啲咩目標咁樣？
咁當然個目標係簡單好多嘅，即係我諗都係希望穩打穩紮，我哋要揾到我哋定位先。咁當然最希望冇爆尾啦，因為我諗坊間一開始九龍城哇成班，唔好意思，我哋幾個主持人都係貼九龍城包尾嘅。冇問題嘅，冇問題。我覺得正如呢啲訪問，我都好希望其實呢個係對於我哋嚟好嘅，即係壓力上會減低好多。因為 OK，咁我哋係可能俾人睇低，反而變相我哋可以容易啲去演繹我哋想要嘅足球或者想要嘅風格，令到啲球員踢得比較輕鬆自在啲。包袱細啲啦，係咪？但係嗱，其實九龍城叫做上半季跑出咗啦，但係乜嘢戰果都出現過，即係叫做輸得多嘅又出現過，好 surprise 地反勝或者贏波嘅又出現過。點樣去即係幫啲後生仔調節嘅咧？我覺得係要解釋俾佢聽，足球就係咁，亦都係唔會話永遠係得一個結果或者得一個好或者唔好，係有高高低低。咁呢個亦都係好玩之處，亦都吸引球迷嘅地方。咁我覺得呢個係大家一齊經歷緊。球員好，教練好，甚至管理層都一齊經歷緊。哦，原來喺個職業足球裏邊係會有呢啲情況，我哋點樣去面對？其實我哋一路都成長緊，我會覺得係。係因為其實同一個對手試過傑志喺季初就係俾人大炒過5球6球，跟住然之後5分鐘內3-2咁樣反勝。咁其實喂，大家知道贏嘅就係個開心啦。輸5-6球嘅時候，好多後生仔喎，你哋點樣扶翻佢哋咧？我覺得最主要係作為教練團啦，成個教練團都要好清楚我哋嘅目標係做啲乜。即係如果我哋每一場係輸波冇人想嘅，咁但係我哋要好着重話俾呢啲年青球員或者每一個球員聽，其實我個過程我哋建立緊，我哋始終都係第一年上到嚟呢個職業層面。咁我哋係咪一嚟就同所有球員講每場我都要爭標啊？咁呢個係好天方夜譚，或者可能將來有一日可以。咁但係我哋要按部就班去慢慢建立我哋嘅球隊。真係要揾到我哋嘅定位咯。咁今年好彩，我哋都大概揾到我哋嘅定位嘅。最直接問啦，其實當初接手係基於咩原因咧？即係你係想挑戰自己啊，定係還是你想做啲乜嘢咁樣嘅？其實第一想挑戰自己啦，因為好多年喺青少年嗰度發展都覺得可以試下會唔會跳出去呢個圈子試下其他嘢。另外一樣嘢就係想試下用自己嘅方法，睇下會唔會有一個新嘅景象，或者會為呢個球圈帶嚟另一個娛樂性啦。我覺得好緊要嘅，即係當大家認為同一個方向嘅時候，我會嘗試行另一個方向。暫時嗰半季啊，做唔做到你心目中嗰樣嘢？努力緊。我覺得，但係最緊要一樣嘢就係好感謝球員真係願意相信我。我覺得呢個先係最困難，即係甚至我心目中幾靚嘅圖畫都冇用，冇佢哋幫我實踐，冇可能。有冇啲掙扎嘅？嗱，因為我印象好深刻咧，就喺深水埗睇九龍城對傑志嘅，我唔知有冇記錯。咁嗰場我記得係輸。咁但係我好欣賞九龍城一樣嘢，就係好堅持試下喺後場做 build up，好多猜傳。咁好老實講，就有啲球員就真係會甩嘅，因為你始終信心會動搖啊嘛。你對面幾個鬼佬壓過嚟咁樣，咁嗰一下你點樣去俾球員即係堅持信念呢樣嘢咧？我覺得呢一個係我哋今年做得比較好，就係不論管理層又好，球隊內部都好清楚我哋係做緊啲乜。每一個成功都要面對好多個失敗，我哋可能淨係睇到成功一面，但係每一個失波，每一個犯錯，其實代表我哋係有更加進步嘅空間。當然喺職業場面係咪我哋有咁多時間、咁多空間去容許咁做？但係正如你頭先問我點解我要決定做呢樣嘢，係我要願意企出嚟去擔當呢個冒險者咯。可能最後如果唔係呢個成績，我可能半季不能接受呢個訪問，就 thank you 係啦，thank you and look 啦，係啦。咁所以我覺得今年係好好彩，咁但係亦都好開心睇到一啲留下深刻印象俾球迷或者俾各位嘅同業。我覺得呢個係我今年做得最感恩嘅地方。我諗其實其中九龍城有一個幾令到大家幾驚喜嘅嘢就係咧，你哋揾啲外援咧，喂真係嗱。得罪講句，我相信九龍城嗰啲外援唔會好貴啦。喂，點解可以揾到咁正嗰幾個，全部即係都啱使，又可以帶到隊波？其實呢班外援點揾翻嚟嘅？我覺得外援喺我心目中能力當然緊要，但係更加緊要就係佢哋嘅性格同埋佢哋嘅態度。我覺得呢一樣嘢先係我今年揾得最好。即係當然好多球迷話好似好啱晒成，但係我個環顧呢段時間最緊要係球員可以俾到個職業態度，令到我哋隊波去晉升另一個層次。我覺得呢啲先係最緊要，即係可能
有啲好能力嘅，或者一啲好履歷嘅，咁但係嚟到係咪真係可以達到嗰個態度，而影響到帶出啲正面嘅影響俾啲年青球員，或者俾我哋本地球員？我覺得呢個先係反而我哋要思考個問題。咁其實咁其中有幾個大家都好深刻，我哋逐個講下。譬如好似大家叫做大傻啦，即係阿韋禮安係咯。喂，其實真係同班球員真係好融洽嘅喎。點做到嘅咧？即係你做過啲咩嘢咧？其實真係正如啱講，佢嘅性格啦，好開朗，好樂天，亦都佢好知道我有幸嚟到呢個地方，即直接講喺地球嘅另一邊過嚟，佢亦都好明白自己嚟到係一個職業球員要做啲乜。咁我覺得佢得到好多人嘅尊重認同，而你會見到啲片段啊，個會見到佢好開心啊。我覺得呢個係好緊要嘅一樣嘢咯。迪高咧？迪高絕對係一個爸爸級嘅角色啦，即係喺外援上，其實佢已經係好有經驗喺呢度咁多年。我諗相信其實迪高都會將我一啲唔多唔少嘅戰術啦，或者一個要求，都會透過即係有時可能佢哋嘅言語上幫我去表達俾佢哋聽。場內嘅教練咁啊，好似係。其實絕對幫到手嘅。同埋迪高，我覺得今年要讚嘅，即係佢叫 keep 到啦，身形，我覺得呢個都 OK，係啊，咁啊，就係卡朗啦，卡朗亦都好中意啦。呢個球員係咪即係都可以幫到啲年輕球員進攻嘅套路咧？絕對係嘅。咁當初我都同佢合作，都要啲時間磨合，因為始終佢都有一定嘅想法啊，或者一定嘅唔同嘅意見。咁最後其實我哋都得出就係其實個過程裏邊其實需要好多溝通，去令到啲球員明白點解個教練咁做，點解球會要咁做。卡朗絕對係一個好嘅例子，係俾啲球員啦，即係絕對係早到，絕對係好積極嗰個。我覺得呢樣嘢係我最欣賞佢，真心。即係正如你咁講，能力當然我哋希望揾到個好嘅外援，但係我覺得態度係最關鍵。都係呢個我都幾認同嘅。韋利安同卡朗就係成日睇佢哋踢都係好肉緊，即係都係 keep 住。我覺得呢樣嘢幾好嘅，就 keep 住鬧啊！即係大家係要有溝通，就算係鬧都係一件好事咯。同埋我見到有時即係好幾場九龍城波，就算伊份輸波咧，其實頭先所上述嗰幾個外援咧，佢好鼓勵班後生仔去波做波，佢唔係鬧咁簡單喎。你知有時啲大佬啦，即係可能佢係外援有級數，係咯，pass 到鬼佬咁。你哋冇呢啲樣嘢㗎？我哋係冇嘅，因為我哋都覺得係所有人都係 equal，即係只不過係你係唔同國籍，咁但係每個人都係 perform 緊佢哋自己最叻嘅嘢咯，可以。都想問下江 Sir，有一個咧，即係好想問你嘅就係李根豪啊，即係其實咧，即係佢喺踢咗頭嗰段時間係好好表現啦，亦都係其中一個即係數戶嘅人物嚟。喺嗰陣時候，突然間佢嘅重創甚至乎退役，對你哋嘅部署喺季中嗰段期間有冇影響？絕對有嘅，因為我哋當時亦都好好彩揾到個好適合嘅球員嚟到配合我哋嘅踢法啦。咁當時的確係有李根豪喺度，令到我哋成隊波嗰個風格好明顯出咗嚟，更加令到我哋嘅競爭力係大好多。咁你話受傷退役呢個？的確係無可否認係慘嘅，甚至我自己我都有同佢聯絡話係我 feel sorry 嘅，即係可能我令到你最後都要決定咁，但係事情都要過去，我哋都要繼續 move on 嘅時候，咁我哋都一路揾唔同嘅適合嘅人選去翻嚟啦。咁暫時我哋揾咗阿新尼翻嚟啦，咁喺個表現上我哋覺得都仲有待觀察，咁但係的確佢係有一定嘅質素。係啲後生仔，你覺得邊個你就覺得進步最大呢？我覺得咁當然呢一季就龍浩啦，龍浩明顯嘅，龍浩喺出場嘅率啦，甚至場裏邊嘅表現都真係令到好多即係自己嘅隊友啊或者其他同行都覺得今年佢踢得好好喎。咁亦都另外啦 Anson 啦嚴啟卓都把握到一個中堅位置，絕對唔容易嘅，即係你都明白你環顧翻整個超聯即係華人中堅其實係唔容易生存到，咁亦都可以提供一個好穩定嘅表現到俾我哋嘅後防線咯。最近有人講阿風天榮，但係其實我又覺得好直接嘅，佢需要更加多嘅時間。絕對有潛質，絕對有 potential， 但係需要更多嘅時間。咁但係我諗龍浩同 Anson 會係我覺得呢段時間我哋可以叫做啲發展到佢成為一個具備正選能力嘅球員呢下。喂，咁問下啫，即係其實咧，好多人都覺得，喂，九龍城今年睇得咁好喎，第一年就即係升班馬有咁嘅成績，咁下年就拆骨嘅喎，通常啲人咁估啊嘛，即係冇話拆骨啦，可能有一啲好嘅球員會受到其他球隊嘅邀請，有冇諗住有冇準備預計呢啲嘅會出現？其實呢個係好事嚟嘅，
如果我嘅球員表現唔好，冇人去挖角，即係代表整體嘅呢一個球季係唔成功咯。其實調翻轉係要開心，就算我俾人拆骨冇問題，我係教練，我訓練到一次，我可以訓練到第二次，呢個係我嘅工作，我唔係要擁護住一班人一輩子。我覺得呢個係我覺得要接受呢個工作嘅時候，我覺得最好玩嘅地方。季初組軍嘅時候，好多球迷都會有個詬病嘅位，就係個龍門啦。咩詬病咧？其實都我覺得冇問題，不過唔知點解咧，就係啲人話喂，點解九龍城有3個籠，冇後生籠嘅？咁當時點解會揾晒佢哋3個？即係講緊係阿李漢浩啦、肥遠啦，甚至乎仲有平中啦。其實當時揾佢之後，點解揾佢哋啦？同埋揾佢之後，你點樣平均去分配佢哋嘅出場時間？揾佢哋咁當然係呢3個我都合作過，咁亦都我好需要有一個好穩定有經驗嘅人喺後邊。季初我哋用呢個方法，其實我甚至同守門員教練唐家明佢都覺得係好心榮，因為好多球隊係踢開一個唔會轉啦。咁但係我哋嘅取態就係我哋一路試，我哋夠膽試，你會發覺點解？係啊，你好似輪換咁啊嘛。其實我哋係想令到大家有個好強烈嘅良性競爭，因為只要你唔把握好，咁就我哋先再諗。咁所以呢個係好，甚至守門員教練佢都話，佢都未試過，亦都冇諗過呢個方案係可行。咁話咁咪試咯，可能我嚟到就係要大家去嘗試一啲唔夠膽試嘅嘢咯。佢哋 OK 嘛？3個都絕對好 OK， 絕對 OK。咁當然啦，3個絕對好有能力。咁但係點樣去安排咁啊？到時都要根據翻守門員教練去俾翻一個更好嘅客觀嘅意見我咯。咁啊，剛才其實有一個問題就想問啦，坊間就即係九龍城呢個呢個花朵咧，好多時都俾人提起，就係李文二隊，你自己點睇嘅咧？我覺得係第一，香港球圈唔係好大啦，其實即係本身個足球人口唔係太多，其實可能咁啱一班曾經踢過李文嘅球員，即係可以走埋一齊啫。咁但係我會點睇？其實佢哋只不過係一班有能力嘅球員走埋一齊。而我亦都係咁啱，亦都係李文曾經參與過嘅其中一個一員。咁我哋亦都咁啱走埋一齊去成軍咯。不過咧就有一樣嘢，點解會咁 juicy 咧？就係、雖然你話咁啱啫，但係你哋嗰班嚟咗九龍城嘅前李文球員，個個踢得好啊！之前係回春，咁所以大家就會覺得哇，咦？你哋班球員全部都即係喺嗰邊踢爭氣波喎，咁。呢個有冇關係咧？同你之前正如頭先講，其實全部都係好有能力。即係我覺得呢樣嘢，可能有時正如我哋做嘢，每個崗位可能 A 公司同 B 公司，可能可能個環境上會令到每個人個表現都有啲唔同嘅。咁可能適合嘅平台就會有適合嘅表現。係嘅，冇錯。係，就非常之好。多謝。嗰幾個即係砌過李文嘅球員，真係有回春嘅感覺。譬如其中數過嘅就係好似余貝康咁樣啦。喂，其實老實講，之前佢喺李文嘅出場機會真係唔算好多，亦都唔係好證明到自己。佢嚟到嘅時候，究竟做過啲你有知道啲咩魔法令到佢有啲咩轉變呢？定係還是你就係純粹鼓勵佢？我會俾好大嘅自由度佢咯，因為我有同過余貝一齊球員時代啦，我好清楚佢有啲好特別嘅特質。咁所以喺呢個踢法上或者陣式上係好適合佢，而我都鼓勵佢嘗試。我係唔怕犯錯嘅一個球員，我都希望你願意去表現你自己叻嗰一面。係咯。另一個我想問嘅就係家樂啦，許家樂。咁即係阿家樂 Sir 就自己又做教開教練啦。咁之前又曾經試過因為教波所以決定唔踢啦。咁其實佢出嚟踢超聯我都幾 surprise。你點樣同佢溝通嘅咧？嗰時係佢決定咗先啦，定係你成功說服佢即係繼續踢第一線咧？其實今年我同家樂合作係一個好特別嘅關係。我哋既係其實佢都係參與我哋教練團入邊嘅工作之一啦。咁亦都佢係我嘅其中一個將個嗰個戰術行為嘅信息係透過佢去帶入去球場。我覺得佢係幫我演繹緊一啲好實在嘅戰術行為咯，或者一啲方案啊或者成。所以你話今年好多好經驗嘅球員，其實佢哋個角色係真係正式一個場入邊嘅教練，去幫我將一啲我想要嘅想法，透過佢哋
去演繹出嚟。因為我諗其實季初大家點解阿 Ringo 會 surprise 就其實講真，其實大家都預家樂船應該都係唔係踢㗎嘛，即係佢都係擺喺個 list 嗰度，即係以備不時之需。唔係話佢唔踢得啊，而係佢自己即係佢要做教練嘅，我會估佢揀。咁但係往往就係我哋印象中有，譬如我記得有一場好似贏北區嗰個絕殺，都係靠家樂入波啦。咁其實佢都做咗好多嘢，呢個係咪你預期之中嘅事咧？我覺得點解呢一班球員走埋一齊係有個化學裝，我覺得最主要係佢哋嘅態度係比起好多人更加好，而令到只要佢喺適當嘅地方做適當嘅嘢，佢哋絕對係有能力。佢話俾人聽，我哋係可以做到。甚至除咗頭先你講場反勝啦，其實我都極度欣賞家樂 Sir 喺上次對傑志嗰場，佢飾演個右翼位。當然佢喺我心目中嗰場踢得非常之好，但係佢係願意做一啲唔顯眼嘅功夫，去協助個球隊。佢達到呢樣嘢，我覺得係我一定要俾翻個 credit 佢。我諗講到九龍城一定要提今年嗰場最經典嘅比賽啦。咁啊贏傑志3-2，喺5分鐘內入波。咁當時上半場係輸緊2粒嘅。其實喺下半場有咁大嘅轉變，究竟喺更衣室裏邊你同啲球員講嗰啲嘢啊？係啦，有冇話我為你好啊？咁其實我每一次都會講一樣嘢，就係唔好放棄你哋嘅信念，或者放棄我哋嘅執着。我哋由 day one 去建立呢個球隊，就係要堅持我哋嘅嘢，去做你哋叻嘅嘢。就算賽果都好，我去承擔，因為呢個係我去叫嘅。咁所以我成日都同佢講就話，盡力去做。賽果唔係贏就係輸，但係問題只要你一放棄就一定輸。咁亦都好好彩地，一啲過程裏邊可能有唔同嘅因素啦，令到我哋好彩反勝到。的確幸運成分都係佔好大比數嘅，即係喺嗰場波裏邊，我都不得不承認。我覺得今年每一次我哋對強隊反而係有更強大嘅真誠心。可能我哋俗稱叫 underdog，即係我哋成日經常性俾人睇，但係偏偏就係我哋有呢種嘅鬥志，或者更加想證明俾所有人睇，我哋係呢班有能力嘅人。所以我覺得我每次對強隊都踢得有板有眼，我覺得呢個最緊要。同埋你哋都好少拍大巴。唔好意思，我本人唔太喜歡。雖然我係防守球員出身，係啦，即係有一個 surprise 嘅表現之後，都好容易俾人哋話叫做睇穿嘅。你驚唔驚呢一樣嘢係會發生呢？我從另一個角度睇，如果我嘅方案、戰術、技術，sorry，戰術或者我嘅戰略啦，大家係睇完又去用心去插破我呢，我係開心嘅。行業進步係要之間研究對方。如果你有方法，或者你係又去專登去，即係叫做對付你，係啦。我覺得呢件係好事嚟嘅，亦都推使我下次會做得更好。需要更多嘅 plan，需要更多嘅方案去應付餘下比賽。我覺得呢個先係最好嘅一樣嘢。喂，今年咧，你知唔知？因為你帶咗九龍城咁好成績啦，咁咧喺半季之後咧就多咗個新嘅朵叫做明光波。即係簡單啲講，就係喺你嗰個戰術套路帶領之下嘅一種打法啦。喂，其實即係阿剛才你啱啱做主教練唔係好長時間，其實邊個係你一個啟蒙嘅前輩咧？其實冇一定，即係每一個教練我都會去感謝佢哋，即係不論陳曉明教練啦、黎新祥教練啦、曾偉忠教練啦、馮海文教練啦。每一個我遇到嘅教練，其實佢哋都俾到好多嘅啟示我，唔同嘅風格、唔同嘅特質，我可唔可以當中融會貫通，揾到我自己嘅風格？呢個先係最緊要。你覺得你自己係邊類型嘅教練啊？你係咪惡嗰啲邊嗰啲？即係你係我直接咁講，我要求高嘅，我要求高嘅。喺個球圈度啊，經常有一個問題就係講緊一個 job security 嘅問題啦。咁啊，江 Sir 自己都試過跳出去其他行業發展啦。有啲咩令到你仲有個信心，或者仲有個心擺喺呢度呢個行業度發展呢？我覺得，因為我都喺呢個圈大，即係我雖然試過唔同嘅行業做唔同嘅嘢，但係我最後都要翻嚟係，因為我覺得我係有嗰種我係屬於呢個圈，我係屬於呢個地方。我好希望盡我能力，我唔知自己得唔得，可能我微不足道，或者原來我即係未學有所成，但係我都好希望嘗試用我嘅能力去改變，或者帶到啲好嘅正面嘅嘢翻嚟啊，幫到協助到，我覺得都係一個好好嘅回饋咯。喂，但係咁講啫，即係大家知道啦，即係無論以前你做踢波仔又好，到而家做教練都好。
喺香港足球嗰個球圈嗰個即係唔穩定性係一屆一屆嘅事啊嘛，係咪？即係之前都睇報道，你有做過銀行，甚至乎消防。喂，其實嗰啲可能相對比起足球圈係穩定，有冇諗過前景呢個問題？我覺得行行出狀元，問題係你點樣去對待你個行業。如果你係好專注、好努力去做好你個行業，你喺呢個行業裏邊你就一定可以係有一個特別之處，係所有人做唔到。我直接咁講，可能我好中意攝影影相，但係如果我對自己嘅工作冇去專注，我就好普通一個攝影師。但係如果我真係專注去做，我就可能喺個同業裏邊突出嗰個，我會唔會咁諗，而去不斷諗收入唔穩定啊，市道唔好啊，或者其他方面。我相信疫情唔單止我，每一個行業當時都好大衝擊，亦都令到我會諗究竟係咪放棄？但係我會諗，如果我仲有機會嘅時候，點解我唔好辦法？我唔希望自己成為普通一個朝九晚五嘅打工仔。我可以好多唔同嘅方案，但係我好希望繼續可以喺呢個圈入邊。因為啱啱講到剛才你嘅即係歷程裏邊咧，其實有一段時間都跳過出球圈啦。咁但係正正就係嗰段期間，就係再翻嚟嗰段之間嘅過程裏邊，就曾經都有成立過你嘅足球學校啦。同你再翻嚟個球圈有冇關係？其實我直咁講，其實我都唔覺得算唔算離開個球圈，即係只不過係唔同嘅對象啫，係啦。咁但係我反而覺得，可能我喺青年軍嗰度做得比較耐嘅時間，我會比較慢慢去建立到自己對於做教練嘅信心，拿捏到一啲嘢，而從而覺得，會唔會係呢方面都係我長遠發展嘅一個方向咯？咁你話發展足球校，其實我就係想，都係嗰句，嘗試用自己嘅方法去建立一個我獨有嘅風格，可唔可以有一個突圍而出嘅方案，或者亦都令到其他同業，正如你咁講，我知道你有啲特別嘅，我可唔可以努力去研究你，令到我進步？即係不斷去大家互相競爭，我覺得呢個先最緊要。嗱，頭先你講過啦，即係作為教練，你就係要求高嗰隻啦。我諗好多九龍城嘅球迷咧，特別幫佢哋問你，喂，其實你喺球，因為你練波嘅時候咧，或者你平時操練，大家睇唔到啊嘛。即係你係咪惡嗰啲教練嚟嘅咧？即係球員係咪都？我諗係唔係惡，係唔係好人個定義好闊？係，我都仍然強調係，我有要求咯，我好有要求。係，即係我有少少吹毛求疵嘅，我認嘅。係，即係好多人。例如咧，即係猜腳波、傳個波嗰啲。即係可能直接有啲人會同我講，香港情況唔許可啊，香港情況唔得啊。我唔係好認同呢句説話。即係我覺得限制係有，但係係咪代表你要妥協呢個限制，定係你會覺得呢個係一個挑戰？我會成日不斷去諗呢樣嘢，亦都提醒住自己。我有一個問題，因為我之前睇過一個訪問，就你有提到你入08嘅時候係自戰，你會唔會即係自己都有一個咁嘅經歷，係即係去叫啲年輕球員要主動啲去爭取機會咧？我覺得絕對需要嘅，即係正如我當時都會諗。我唔去嘗試去開口問，可能就係連唯一嘅機會都冇。就算得與唔得，我覺得起碼我都嘗試過。因為咧，我知道要訪問你咧，咁有好多我哋個 group 嘅球迷咧，就有啲嘢想問你。咁嗰啲太過尖鋭嘅費事問啦。咁我問一個好簡單嘅，就係問下江 Sir 咧。咁啊，即係嗱，今年係咪你即係九龍城到so far到而家嚟止嗰個成績超出咗老闆嘅預期？係咪已經係啦？如果係嘅話，其實有冇透露下年？喂，其實今年成績唔錯喎。下年個要求就唔係話唔好包尾，唔係就係咁嘅喎。有冇同你傾過呢樣嘢啊？第一樣嘢，管理層非常理性，亦都合情合理。佢話第一，佢反而要管理我嘅期望先，即係佢哋絕對明白，即係今年一個好突出嘅成績啦。咁當然唔可以長時間向上，咁一定會有啲回落啊。所以佢哋絕對係已經同我有一個好好嘅共識啦。唔緊要嘅，譬如下一季我哋繼續嘅時候，我哋未必會咁好嘅時候，反而佢叫我唔好咁緊張。你自己咧？你自己有冇諗過呢啲問題？我覺得足球世界咩都有可能，可能下季成績好差，或者可能下季更好，唔知。爭標下年？我諗職業球隊一定以贏為目標。當然喺個過程裏邊，希望係有內容地去贏，呢個係我最想。第一年咧，大家就好多時，大家都有個感覺，喂，升班馬唔知係咩料啊嘛，咁啊又唔知你打法喎，又唔知你班人係點喎，跟住之後踢咗個好有啲驚喜，唔出奇。下一年可能大家就喂九龍城小心啲對付，咁可能嗰個
相對嚟講困難咗，可能都係預期之中咯。絕對會，係咪啊絕對會。有冇同老闆傾過呢啲嘢？絕對有，老闆都好明白呢樣嘢，因為可能初我哋出到嚟，人哋可能覺得升班馬容易，咁但係譬如夏季嘅時候，大家都覺得九龍城要點樣去應付啊，可能會另外一個方案咯。有冇針對性部署咧？即係例如諗住已經諗緊下一季可能隱瞞上面有一個特別嘅方向啦，又或者即係可能自己啲後生仔可能係即係再提拔一啲新人。其實我諗老闆都俾到個好清晰嘅方向，而且我好認同，就係不論我哋揾唔同嘅外援，揾唔同嘅人都好，我哋唔可以忘記我哋嘅初心。我哋一定係要諗方法，希望透過我哋嘅平台，令到有第二個更好、第三個更好嘅年青球員透過我哋。老闆當然有啲更宏大嘅心願啦，希望會唔會我哋培養到一啲球員可以出外呢？我覺得呢個反而係大家可以留意一下。我哋老闆非常之有心去做好多工作，去好多功夫，嘗試去揾呢個方法。呢個都係一個好嘅話題啦。正就係想問下江 Sir，就係其實即係比較起你當年喺08嘅時候嗰個足球環境，當年你做僆仔嘅時候，同而家嘅年青球員，你覺得最大嘅分別喺邊度？我覺得而家嘅年青球員係比我哋更加醒目。資訊嘅發達啦，互聯網嘅普及啦，令到好多佢哋啲知識啊，或者一啲基本上嘅概念都比我哋嗰陣時接納得更加快。但係某程度上，以前冇呢個資訊發達，我哋反而會變得更加願意去接受一啲重複性啦。我直接齋跑啦，係啦，可能到呢刻已經喪操體能。未必話唔好，但係當然而家係講求科學化、科學性。咁但係呢樣嘢都係幾特別。咁同埋你問我技術層面上，反而可能而家呢一代更加好。但係個態度上，我覺得呢個係我一路都有懷疑嘅地方。咁其實係咪都會令到而家啲年輕球員多咗啲目標？咦，比較清晰啲，知道我仲可以。如果我要發展我嘅足球嘅，唔係一定喺香港。即係以前可能喺你哋個年代冇咁多出外發展嘅球員。絕對冇，即係直接咁講，譬如頭先講互聯網就係可能而家啲比賽片段，令到國內嘅球會容易睇到我哋嘅可能某個球員有啲好突出嘅表現，就係可能以前就真係要透過要等個球探落嚟香港睇，咁嗰個時間成本就變相減少，令到多咗人出外嘅，譬如中甲啊、中超啊，我都見到。咁當然我哋唔單單淨係限制於喺國內啦，咁當然國內有個好處就係佢哋有個叫港台澳名額。咁但係如果譬如話我哋管理層可唔可以將個目光再放遠少，可能喺東南亞地方啊？咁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好宏大嘅想法。我覺得呢個亦都係球迷問嘅問題嚟嘅，即係下年會唔會加碼？即係講緊嗰個球會嗰個嘅資源啊。我都想希望，咁但係一切都等待球會啦。咁可能4月中後可能有啲更加清楚嘅定案。咁我哋睇下會唔會到時透過管理層去公佈俾大家聽。我哋嚟緊方針會點啊？或者嗰個班費會唔會有啲改變？係咪已經為緊下季做準備㗎啦？我想咯，但係都要等管理層決定。係啦。OK 嗱，咁啊有一個問題咧，就好多球迷一聽到九龍城就諗起啟德啦。咁問你就冇乜意思嘅，因為點解咧？你又唔係個場主。老闆都話唔到事啦。嗱，不過我覺得作為教練可以問下江 Sir，就係如果真係可以攞個青年場踢嘅話，對於九龍城，對於教練，你哋又點睇呢件事咧？兩個方向去睇，即係以球員、教練一定係好熱切期待，因為能夠有個新嘅設施去參與，亦都得到好多好高評價嘅場地啦。咁我哋都好想喺嗰度練波又好，比賽好，呢個好想。有冇機會咧？等待球會嘅，因為我哋一定係最想可以參與多啲，練下波都好啊。係啦，咁但係另一個方面就係我哋都要考慮到球迷嘅情況，因為譬如話我哋都好老實地説，旺角場甚至深水埗球場呢個都係我哋好希望方便到球迷睇到我哋嘅一個好關鍵嘅因素咯。呢個都要讚啦，順手想讚下九龍城今年做得好好嘅就係球迷嘅關係啦。咁亦都用咗好多功夫做一啲球迷嘅周邊啊，球迷會亦都賣大包咁樣送好多嘢啦。呢個係想讚球會做得好好啦。呢個係咪都係即係球隊嘅其中一個即係工作重點呢？就係好想發展翻一堆嘅球迷嘅基礎呢？我覺得都想借呢個平台去講，我哋其實一路好重視球迷呢個角色，因為好老土都咁講，即係如果足球冇球迷，其實真係什麼都不是。但係我哋經常性會講話我哋要踢好啲波，要好表現去吸引球迷。呢個係其中之一，我哋作為教練、作為球員需要做。咁但係如果喺其他地方，我哋可以再做多少少，令到啲球迷覺得其實我哋好有誠意，我哋真係好希望
話俾啲球迷聽，其實我哋場內場外都一路努力去尊重或者叫重視你哋嘅睇法，希望你哋明白喺香港做足球或者去呢班球員係好想得到你哋嘅支持。九龍城今年嘅 marketing 就俾人大讚啦，真係做得好好嘅。咁阿江 Sir 你有冇參與或者有冇俾下意見啊咁樣？我會交晒俾佢哋，交晒，絕對交晒，絕對交晒俾佢哋，亦都好配合到我哋啦，亦都唔同嘅客房啊，或者唔同嘅訪問啊，特別可能有啲短片，正如你啱講大傻嗰個短片，我覺得我自己睇都覺得好開心。係嘛？好多球迷都有問到一樣嘢就係，喂，球員可以出外，教練都有機會出外噶嘛？其實江 Sir 有冇諗過有朝一日，如果真係時機成熟啦，可能好多有機會，有冇諗過真係出去教波咧？我覺得絕對係我其中一個目標之一，亦都正點解我而家都修讀緊普拉神。你已經有 A 牌啦嘛，係嘛？A 牌係啦。咁我好多人都問我，喺香港一個普拉神其實個作用唔係好大，除非你參與亞洲級別嘅賽事。咁但係對於我自己嚟講，頭先都有講啦，我係一個好高要求，我對自己更加。如果我可以能力參與到呢樣嘢，甚至可能將來有機會去其他球會去工作，去將出邊學到嘅嘢再回饋翻香港球圈，會唔會一個更好嘅方案呢？即係我諗球員又好，教練又好，甚至每一個足球同業都好，可以諗遠一啲。好多時大會就會諗外國教練啦。你作為一個即係真係紅褲子出身嘅本土教練，你自己會點睇呢？有冇啲説話覺得可以俾啲老闆信心多啲用我哋本土教練？我覺得呢樣嘢唔好話崇日崇韓，但係你睇日本隊教練森保一經歷住咁多個失敗，或者經歷過咁多個批評嘅時候，佢仍然都係本土嘅教練去帶住佢哋行入去世界盃決賽周。當然人哋嘅資源、人哋嘅所有嘢會唔同，但係係咪代表我哋冇能力？我覺得呢個我絕對否定嘅，因為過程裏邊其實好多好用心嘅同業一路努力緊，但係當然世界都一路變緊。歐洲方面、亞洲方面，佢哋啲好高水平嘅知識、足球嘅知識、足球嘅內容一路都進步緊。但係我哋可唔可以透過我哋願意出外去將海外嘅嘢吸納、學習，再帶翻入嚟？唔係淨係單單我揾一個外國教練翻嚟呢？因為始終呢樣嘢係十數年都係經歷緊，就係香港嘅獨有嘅文化、獨有嘅環境，可能真係一個本地教練係最清楚、最明白。如果我哋能夠融合外國一啲高水平嘅知識，會唔會係更加適合呢度呢？我覺得正如頭先講，即係每個教練個學習嘅嘢唔同啦。咁但係我覺得 overall 對於我自己，我覺得態度同埋個執着性係好緊要。我哋做呢個行業，其實某程度上係抱咗一份熱情、執着，你先會繼續到落去。正如可能你哋做網媒都係有份熱情、有份執着，你先願意去做。當然，用金錢啊、時間嘅成本去計，冇得去計，因為太多其他嘅嘢，你係需要投入先可以達到某個目標。呢樣嘢係令到我明白，由我咁多個教練到呢一刻，係最緊一樣嘢就係你要知道自己做緊啲乜，呢個係最緊要。好老土，唔好忘記你嘅初心，即係要諗點解你要開始呢個工作，點解你要揀呢樣嘢。即係都聽得出，睇個訪問度都見到啊，即係江 Sir，無論你係球員年代到而家做教練都，你都係極認真嗰隻嚟嘅。我特別想講，我踢波真係唔叻。我同期冇阿嘉偉、冇傻幫、坤儀嗰啲咁叻。但係我知道我踢波唔叻嘅時候，我睇下會唔會其他方面，我繼續喺呢個球圈再去進步，令到自己會唔會係其中一個分子，可以繼續幫到下一代啦，或者幫到呢個球圈。我好希望去做呢樣嘢。好啊！咁啊，今日咧就非常之多謝江 Sir 你接受你嘅訪問啦。多謝。希望咧有機會咧再邀請你上嚟咧分享其他足球其他嘢。可能咧下一次邀請你上嚟嘅時候就係，咦，九龍城已經攞咗冠軍啦，甚至乎你已經出外發展。好，多謝邀請，多謝 thank you。Thank you。你哋睇緊嘅係香港本地足球專區，我係九龍城主教練陳銘江。